有時細女急住食飯呢，我就會整呢個紫菜炒飯，飯就炒到粒粒咁香，紫菜呢就卜卜脆，簡單好味得嚟又有營養，再滾個紫菜蛋花湯呢，就輕輕鬆鬆搞掂一餐飯。屋企小朋友呢就好中意食紫菜嘅，今日整翻個紫菜炒飯。嗱，除咗紫菜之外呢，仲有我哋嘅蝦乾啦、午餐肉、香菇、雞蛋、胡蘿蔔粒同少少蔥花。基本上你冰箱有乜就放乜吓，冇規定啊！好多朋友仔中意食紫菜，但怕佢有沙，成日問妙爸使唔使嘅。今日呢個咧就霞浦紫菜，佢乾淨得嚟咧又冇沙，人工採摘，自然淡晒嘅。配料表咧都乾淨到飛起，冇添加亂七八糟嘅嘢，淨係得紫菜嘅啫。呢霞浦紫菜無論炒飯咧、滾湯咧都好好食啊，做餃子餡都得喎。炒飯想揀香口咧，我哋烘一烘佢，唔使放油嘅，用個細火慢慢烘，烘香一面之後咧，再烘另外一面。烘到佢金金地卜卜脆咧就 OK 啦，聽聲味啊！烘完咁樣食咧都好香，真係唔差嗰啲咩周紫菜啊！稍微攤凍之後咧，塞入保鮮袋，再盡情咁將佢碾碎，咁樣就一啲都唔會浪費啦。嗱，炒飯啲飯咧都有講究嘅，最好用隔夜嘅冷飯或者用絲苗米煲出嚟飯，攤凍咗再炒啊，咁樣先會一粒粒嘅。炒飯咧我中意先煎蛋。如果撈埋啲飯一齊炒咧就冇咁香嘅，炒香蛋之後咧我先將佢裝起身，放啲浸過嘅蝦米，再放啲午餐肉或者五花肉都得，再落我哋胡蘿蔔粒、香菇粒，開大火將佢兜香，兜香啲料之後咧就落冷飯，再盡情咁將佢打散。點解要用隔夜飯咧？因為隔夜飯嘅水分比較少啊，可以炒到粒粒分明，盡情咁將佢兜散，調味落少少鹽，再落啲靚頭抽，雞蛋倒埋落去，繼續將佢兜均勻。哇，真係超級香啊！而家啲飯已經炒到粒粒分明，好乾身啦。咁樣炒飯咧先合格嘅，最後撒一陣迷樣嘅蔥花，再兜一兜咧就可以上碟啦。想啲紫菜揀脆咧，我最後先鋪上去。一個簡單有營養嘅紫菜炒飯，幾分鐘就搞掂啦。啲飯粒撈住啲紫菜一齊食，真係超級香。嗱，啲紫菜炒飯咧，炒完之後馬上要食下，咁樣先夠鑊氣，啲紫菜先夠脆嘅。好香口啊，口感層次好豐滿，怪唔得細佬咁中意食。除咗炒飯之外，滾個紫菜蛋花湯咧都好方便嘅。我超中意紫菜滾湯啊，淡淡嘅紫菜，好有營養啊啲紫菜啊。調味好簡單嘅，放少少鹽，中意甜啲咧落少少鬆先，再放啲胡椒粉。蛋花咧我哋關咗火，最後先放。一倒落去之後，慢慢撩佢，咁就變成蛋花噶啦。再放啲迷樣蔥花咧就搞掂啦。呢個紫菜蛋花湯咧真係超簡單，5分鐘都唔使啊。每次冇湯飲時咧，我就滾呢個湯啦。所以食快餐紫菜湯咧食唔到紫菜嘅，自己整嘅紫菜湯咧見到未啊？輕鬆實現紫菜自由，哇！一炸一炸好爽滑。嗱，紫菜咧富含膳食纖維同埋優質蛋白，仲有碘同埋鐵嘅，所以食多啲都唔怕。這樣。我都吃。哇！細女最中意食紫菜，好唔好食啊？我太細了，我要紫菜。好重要紫菜啊！因為我就喜歡了，我喜歡紫菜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